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樓睇嘅咧就係粉嶺聯和墟嘅綠悠軒單位喎，我哋不如上樓睇下咯。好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就係綠悠軒452尺有裝修嘅一座單邊單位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個客廳先，咁我哋就行近啲，再睇埋個客廳個景觀。咁其實聯和墟咧都屬於一個北部都會區嘅一部分嚟嘅。咁啊廚房啦，咁業主就做咗好多嘅收納櫃。咁我哋就行入睡房嗰邊睇睇先，先經過個浴室，咁就轉咗企缸，咁啊入房睇下。咁啊，原先呢一個原跡咧就2間房嚟嘅，咁就落地玻璃，咁就將佢就打通咗一個大一房。咁睡房呢邊個景觀咧，都會望翻少少日風嗰邊嘅。好，我哋再望翻個衣櫃位嗰邊先。大家對我介紹個單位有興趣，想實地上去睇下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